好，今日同大家講一個grammar 上嘅 term 叫做 determiners。咁 determiners 咧叫做限定詞。如果假設咧你冇咗咧呢個 rs 啦，就咁講 determine 嘅意思即係決定啊，去限定一啲嘢啦。咁好啦，其實我哋未睇呢個 determiners 之前咧，我哋要諗一諗咧，究竟佢喺個句子嘅邊一個部分？嗱，首先咧我哋咧就有subject 同埋 verb 啦，句子最重要係 subject verb 啦。咁喺呢兩個之中嚟講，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咧就係講 subject。咁 subject 咧，大家知道 subject 係由 noun 組成。咁咧而 noun 咧前面可以擺啲咩咧？嗱，呢個表就講咗啦。noun 前面可以擺 adjective， 再擺 adverb， 然之後就擺 determiner。哦，原來 determiner 咧就係喺呢個格式裏邊嘅第一個位啦。咁其實咧，呢啲咁嘅句子結構咧，你可以全部4個有晒又得，有啲有，有啲冇都得嘅。嗱，好似第一種咧，第一組咧就4個有晒嘅嚇。A very tall boy， 一個好高嘅孩子啦。咁 你就咁講話 A tall boy 都得冇問題，或者 A boy 都冇問題，又或者甚至乎唔用都冇問題嘅，就咁講 boys。嗱，咁第一你見到我有2個表嘅，咁呢個表咧，我哋叫佢做咧係其實2個表即係表示咧係2個唔同嘅種類嘅 determiners。咁咧就嗱，第一種咧就係表示數字嘅，正如我所講，呢個係1啦、A 啦，係表示個數量嘅，或者2個啊、好多啊都得嘅。但係下一個表呢個咧就唔係表示量啊，係表示咧係指明啊，講俾人聽咧係呢個唔係嗰個啊。嗱，好似個例子對咧就係咁啦。嗱，嗰個好高嘅孩子，嗰個孩子，嗰一個孩子，嗰紮嘅孩子。嗱，我哋再睇睇下邊先，我哋再講多啲關於 general determiners 同埋 specific determiners 嘅分別啦。咁咧，呢一度咧，正如我所講咧 ，general 咧就係表示一啲嘅數字嘅。佢上面就話台上面有隻杯喎，一隻杯1。台上面有好多隻杯喎，好多。我想飲另一杯嘅茶，另一杯嗱又係數字。咁但係右手邊呢個就唔同啦 ，specific determiners 咧係指明邊一隻杯。嗱，好似個例子，譬如話喺台上面嗰隻杯咧係我嘅。意思即係燉嗰隻杯唔係我喺台上面，又或者係我隻杯咧就喺張台嗰度，唔係你隻杯，亦都唔係佢隻杯，係我隻杯。Don't drink this cup of tea。我叫你唔好飲呢一杯茶，並不表示我冇叫你飲嗰一杯茶，總之係呢一杯茶。好啦，嗱咁我哋繼續落嚟咧，再咧詳細咁睇睇咧呢個 specific determiners 同埋一個 general determiners 嘅分別啦。嗱，咁咧 specific determiners 咧，呢個咧較為少啲嘅，唔係咁多嘅。主要有3種啦。咁第一個大家好熟悉嘅就係 the 指明嘅嗰個，我哋中文叫嗰，或者叫 demonstratives， 即係咧講遠近嘅近嘅一個 this， 遠嘅一個 that， 眾數用呢啲。另外仲有 possessive 嘅意思，即係咧我的、你的、他的。咁如果你話我本書咁，即係話唔係屬於其他，係我嘅嚇。OK， 另一個咧就叫做 general determiners 咧，又講數字。哇，呢個多好多啊！咁我哋都睇下啦，一可以叫 an 啦，數得到少嘅少，數得到 few 啦，數唔到 little， 咁咧就一些啦，任何啦，好多數到 many 啦，數唔到就 much 啦。哇，咁好多嘅多啲啊，幾個啊，冇啊，咁呢啲咧都係咧講數量，總之係同個量有關嘅一個叫 general determiners。睇睇呢個 A level 嘅考試，2006年嘅 proofreading 其實好多啦嘛嘅考試關於呢個 determiners。好啦，嗱咁首先咧呢個句子當然係錯啦。咁咧問題喺邊度咧？嗱，首先咧 basis 咧係 noun 啦 ，noun 之前係 adjective 啦。咁大家都知啦 ，noun 之前係 adjective， 咁跟住前面咧就係 adverb 或者 determiner 啦。但係咧好麻煩，呢度咧個 none 咧係咩嚟嘅咧？個 none 咧呢個係一個 noun 嚟嘅，所以冇理由 noun adjective 前面咧有個 noun， 應該 noun adjective 前面咧個應該係 determiner。如果係 determiner 嘅話咧，亦要揾一個字係等於冇嘅意思。咁等於冇嘅意思係邊個字咧？就係 no 而唔係 none。所以我哋話係 have no scientific basis。好啦，咁再講多一條2006年嘅 multiple choice 啦。啱啱嗰條又係2006，而家又係2006。頭先嗰個係 proofreading， 呢個係 multiple choice 啦。嗱，又係講呢個結構嚇。好，為咗咧大家咧係清楚咧，我再擺埋呢個結構喺度，等大家睇清楚啲。嚟睇睇呢條題目。嗱，呢條題目咧，好得意嘅，你睇下。嗱 ，to 咧就係 determiner， 咁呢個咧就係叫 general determiner， 因為個數字啊嘛。houses 咧呢個擺明就係啱。
咁即係話喺呢個20條嘅答案咧，一定係呢兩樣嘢 adverb 或者係 adjective。但我哋發覺到咧，一睇咧 A 一定 out， 因為呢個係 preposition 嚟嘅，所以唔會有。另外仲有 D close to 個 to 都係 preposition 嚟嘅，所以佢係唔會有。嗱，所以因此咧，我哋剩翻咧好簡單 B 或者係 C。咁至於 next 咧又點睇咧？通常我哋唔會話 to next， 應該係 next to， 同埋當你用 next to 嘅時候咧，前面仲要個 the， 所以因此我哋就話 in the next two houses， 所以呢個一定錯。剩翻個答案就係 neighbouring， 呢個咧就係、其實 neighbouring 咧雖然佢係 ing form， 但係呢個 participle 咧亦都係當形容詞咁用嘅。咁稍後我哋會繼續講呢個㗎。